Hello，大家好，我哋今期嚟到咗惠陽區啊，睇一個超級百萬大盤，相信咧好多人都會聽過噶啦，因為佢係眾所周知，我哋呢個超級大盤半島1號啊，佢係位於呢個我哋呢個區政府附近嘅呢個片區嘅咁都係屬於惠陽淡水呢邊嘅咁今日我哋要睇呢個單位咧就98個方，做到3房2衛，聽講咧業主淨係裝修使到30萬咁眾所周知咧，我哋呢個樓盤咧佢係分好多期嘅佢一期到而家嘅11期咧係有20年嘅呢個開發時間啦哇！即係一個樓盤咧開發咗成幾十年，真係歷史咧係好長遠嘅咁當然啦，我哋今日拍嘅呢期咧係6期比較新嘅佢雖然咧係分為11期，但係佢唔係話按照呢個順序嚟開發嘅好似我哋6期呢邊咧係比較新啲嘅先3年幾左右嘅呢個樓齡戶型咧有好多佢呢邊咧大大細細嘅戶型，包括我哋發展嘅呢個樓盤咧都係有小高層啦高層啦，同埋我哋呢個別墅啦，有呢個聯排別墅啦、雙拼嘅呢個別墅啦，同埋呢個獨棟別墅啦，甚至仲有湖景嘅呢個別墅嘅咁當然咧，我哋1期嗰邊都有一啲步梯都有先至幾樓嘅嗰啲步梯都好多人去關注嘅。但係咧由於因為佢呢個係一個超級大盤，所以咧佢呢邊咧每日都有成交，所以咧佢呢邊都係好多人關注個樓盤咁雖然我哋呢邊咧比較少嚟拍但係咧我都係要講下，即係時隔咁多年嚟到呢個樓盤嘅一個感受啦。首先咧佢呢個盤咧確實係好大，然之後咧發展商都係非常之有實力，因為咧我哋入門口咧首先咧佢係見到同以前唔同嘅就係佢而家無論係出面啦定係入面咧，佢全部發展商發展咗好多嘅一啲底商嗰啲商業，即係你落樓咧，你唔使行出去小區咧，入面都有好多嘅一啲商鋪嘅出面到我哋嗰啲底商更加唔使講都係非常之旺嘅當然啦，我哋如果話去到區政府嗰邊咧，都係有非常之多嘅一啲配套包括我哋一個半島公園成100萬平方嘅呢個超大嘅呢個半島公園，而且仲升級咗嘅去我哋呢個天虹超市同埋我哋呢個欣之王中心同埋呢個市政廣場嗰邊都非常之近嘅，生和醫院嘅一中心呢邊都係附近嘅一啲配套嚟嘅但係咧我要講下咧，就係佢呢邊咧雖然係大但係即係佢呢邊首先咧就係而家管理咧好似冇以前咁好，因為佢新樓買嘅時候咧係好嚴格噶，但係你而家好似係出入自由，而且佢呢邊咧係即係人車唔分流嘅我哋見到好多呢啲電機都係揸入嚟嘅同埋咧我哋呢個價錢咧都係偏貴我哋今日拍呢度單位咧，其實佢單價咧係超過咗1萬蚊嘅1萬出頭咁當然啦，我哋今日揀呢套單位咧，其實雖然係貴咗啲，但係咧而家喺目前掛盤量嚟講，我哋呢一期只得6套而且咧佢最平嘅一套咧係無坯房嘅，無坯房都要賣到9000幾所以咧如果話綜合嚟講嘅話，喺嗰度小區綜合嚟講唔貴，但係如果話成個市場咧，包括我哋之前拍過啲樓盤所有嘅片區嚟講咧，佢係偏貴嘅咁當然啦，佢都係主打咧，以前主打一個呢個富人區啦，圈層可能又唔同。佢啱開始嘅時候，全部都係啲大老闆有錢人嗰啲做官嗰啲買喺呢度嘅當時買喺呢度嘅時候，非富則貴。可能咧就係佢呢邊咧主打咧都係以別墅為主咯，因為佢其實呢邊別墅係多過我哋呢啲高層嘅咁就算係當時1期步梯都賣到唔平噶，而家都好多人爭住嚟買咁當然啦，發展到而家嘅呢個市場，我哋呢邊11期包括我哋呢度6期呢邊咧，其實環境 OK 嘅，因為佢呢邊綠化率係好高嘅，達到40%，入住率咧達到60%左右咁各方面地段 OK， 就係咧價錢咧偏高咗而且咧戶型咧就唔係好特別都係一啲常規嘅戶型咁如果話我哋呢個價錢嘅話，其實我哋可以有好多選擇講下啦。其實惠陽淡水呢邊咧有幾個超級大盤嘅可能大家都聽過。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半島1號啦，第二個咧就係呢個星流丹堤啦。
第三個咧就係中里島啦，咁呢三個咧就係我哋屬於惠陽區淡水呢邊咧最大嘅呢個富人區嘅呢個高端豪宅啊。其餘嗰啲可能都高端，但係冇咁大都有一啲比較高端嘅，譬如話上城世家我哋區政府附近一啲都係比較高端嘅樓盤但係呢邊真係好大，但係佢大未必話就非常之好管理，因為佢太大啦，所以管理方面咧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如果譬如話你喺呢邊咧，你如果話搭車你要步行出去咧係好遠噶。你去到搭車嘅地方，去到我哋區政府嗰邊係好遠嘅所以咧，如果係你喺呢度嘅話，就最好咧就有自己揸車啦，或者係揸部電雞啦，會比較方便啲咯。即係你如果話出行我哋嗰個其他地方搭車嘅話。不過當然啦，你而家好方便，你可以搭嗰啲網約車滴滴之類嘅都好方便嘅反正佢呢啲配套咧係喺附近啊嘛不過如果按照而家呢個富人區呢個價錢嚟講咧，我覺得而家佢呢個管理同埋呢個各方面就唔值咁高咯。如果係呢個價錢嘅話，我覺得可以揀我哋經常拍嘅區域啦譬如話大亞灣嘅呢個翡翠山碧桂園呢個樓盤同埋我哋呢個公園上城如果係呢個價錢嘅話，我哋不如買嗰邊同樣都係高端社區，都係大樓盤，但係咧價錢咧會筍好多性價比比較高同樣都係非常之有實力嘅發展商。另外如果話比同樣都係好大嘅，但係咧冇咁高端嘅樓盤，譬如話大愛城，其實我覺得 OK， 因為大愛城咧佢嗰邊咧好大，然之後咧佢地段 OK 然之後咧佢呢個價錢對得起嘛，對得住佢呢個各方面啊嘛，佢呢邊咧就都係偏高咗啲，但係咧由於我哋就彌補呢個小拍呢個地片區嘅呢個缺陷啦，我哋周圍都會拍一啲高端嘅樓盤，同埋咧佢呢套單位業主話好有底氣咁裝修就使咗好多錢嘛所以咧我哋就過嚟拍一下啦其實呢個樓盤咧我哋之前係冇咩拍過嘅但係當然都有時有啲粉絲朋友叫我哋過嚟拍下，我哋都會即係過嚟了解下，拍攝一下俾大家知嘅咁基本上就係呢個情況啦即係有好有壞咯。佢呢個就係客觀嚟講當時嘅富人區而家咧就屬於比較平淡啲嘅但係可能佢別墅入面比較靚啲因為佢係好多嘅一啲園林同埋譬如話西班牙或者歐式嘅風格都有嘅咁我哋呢邊高層呢邊咧就係屬於比較普通嘅呢種款式啦但係樓咧都好新嘅環境通風採光各方面都係 OK 嘅至於話有啲特別中意呢個樓盤嘅朋友咧，可以留意翻我哋呢一套啦如果話大家覺得價錢有啲高嘅話，我哋可以再同呢個業主傾一下嘅因為呢套房咧都係啱出嚟冇幾耐嘅好啦，呢套房98個方做到3房2衛，哇30萬裝修睇下佢究竟業主咧有冇吹水啦好，我哋嚟到咗半島1號19樓嘅呢個單位啦。佢呢邊咧雖然係19樓但係我哋呢邊咧已經算係中高樓層嘅，因為佢呢邊咧係屬於最高咧係21樓嘅做到2梯4戶。咁我哋呢戶咧98個方佢呢邊咧仲有通風採光嘅呢個窗啦我哋呢套單位咧，哇聽講咧業主裝修使咗成30萬。究竟值唔值呢個價錢咧？呢種裝修我哋睇下啦佢呢邊咧主要都係法式風嘅有少少復古嘅呢個風格，即係我哋夾埋一齊咧法式中古風嘅佢一入到門咧，佢呢邊係做咗一個鞋櫃嘅。咁呢個鞋櫃咧好長佢係直接咧延伸到嗰邊嘅，即係我哋呢邊咧鞋櫃加埋呢個餐邊櫃一齊嘅哇好長好長哇睇得出佢淨係呢個櫃咧如果按照呢個面積計都唔平佢呢個板材都幾厚下全部做咗呢種包邊佢呢邊咧係一個半開放式嘅呢個廚房呢面窗咧佢係可以開關嘅即係一入到嚟咧但係佢呢個作用咧就唔知啦
點解要喺呢邊開個窗咧？嗱，佢一到嚟咧，係一個佢呢個廚房咧，其實唔算太闊喎。佢可能你如果好似常規嚟講咧，佢都係一個人喺呢度。哦，我知啦，佢喺呢邊咧可能做一啲即係西餐啊、壽司之類嘅嗰啲，因為佢呢張台你睇下，佢係長，但係唔係好闊嘅啊。咁啊，我哋呢邊咧全部都係全新嘅。呢邊仲有個窗通風採光用嘅啊。咁啊，我哋雪櫃咧就擺喺呢度啦啊。咁啊，我哋呢個咧就三面嘅呢個門啊，非常之順暢嘅啊。咁啊，呢個咧就係圓台啦啊。都幾厚下喎，其實佢呢個由於佢呢邊咧做咗餐邊櫃啦，因為佢呢個面積咧係唔算好長嘅，但係咧我哋入到嚟咧，有冇發現咧佢呢個廳超長噶？我哋從門口咧到呢個露台嗰邊啊，有9.3米嘅呢個長度啊，本來佢呢邊咧就夠長噶啦，點知咧佢又打通咗啦。所以就顯得好闊好長啊！咁我哋呢邊咧3.5米左右嘅呢個闊度嘅上面咧做咗一啲設計啦，佢呢個中央空調啦係非常之長嘅咁啊，仲有一啲法式嘅呢個小設計都係一啲線條雕刻之類嘅。咁我哋可以睇得出咧，佢呢啲地板同埋呢啲台等等都係有少少復古嘅呢種味道嘅所以咧佢係一個比較即係清新得嚟咧，又帶有少少呢個成熟嘅呢種風格包括呢啲燈咧，全部都係暖光嘅咁所以我哋呢邊打通咗咧，顯得好長，而且咧佢做咗一個拱門嘅一種設計嘅咁佢呢邊又做咗一個櫃，佢呢個櫃咧好多，收納空間好大而且佢呢個櫃咧。點解特別重嘅？可能佢個門鉸咧係比較穩定定係之類嘅，好似好重咁顏色都係 OK 咁我哋呢邊係朝南嘅，嗱我哋呢邊景咧都係一個特色嚟嘅，佢係前面望住我哋呢個別墅區嘅，我哋眼見呢啲別墅咧全部都係屬於我哋半島1號嘅哇！佢呢個太大啦，超大嘅一個社區而且咧我哋望向前面，佢前面嗰棟都係小高層嘅，比我哋呢棟咧更要低啲所以咧我哋可以望到藍天白雲同埋遠處嘅係啦朝向我哋後期咧可以喺呢邊咧做啲設計啦，譬如話空乾機之類嘅空洗一體嘅擺呢度佢而家咧係做一個無主燈嘅一個設計嘅冇做嗰啲晾衫架之類嘅，後期我哋可以設計一下。地板咧都係通鋪嘅呢個瓷磚地板，呢個廳嘅就係好長啦。入面有3間房，我哋先睇呢個公用嘅呢個廁所先啦。佢呢邊做咗一個設計，但係咧唔知佢點解要做到斜斜地嘅中間咧係一個座廁，佢呢邊咧就做咗一半嘅又唔算係乾濕分離係即係佢做咗一半唔知隔喺呢度做咩？佢如果正常我哋講一做係做全部嘛，但係佢呢邊咧又送咗一個細細啲嘅呢個生活露台，可以望到我哋馬路嗰邊嘅咁呢邊係通向我哋頭先廚房個窗嘅係啦。咁我哋如果話洗衣機嘅話，可以擺呢度啦係啦。如果你衫唔多嘅話，我哋可以喺呢邊晾衫都得嘅做咗呢個嗰啲隱形防盜網全部做好晒噶啦。我哋3間房啦，呢間房係最細嘅一間房啦但係咧佢好彩咧就因為佢可能係度過冇床頭類似有啲榻榻米之類嘅我睇下常規嗰啲床好彩咧佢呢邊唔係嗰啲飄窗咧落地窗嘅，上面咧又冇嗰啲橫梁嘅，所以咧佢可以床咧可以擺喺嗰度都係做咗一個定製嘅衣櫃嘅細細地呢間房可以作為一間客房。第2間房就大啲啦送咗一個飄窗同樣咧佢呢個飄窗咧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別墅嗰邊嘅呢個衣櫃加埋呢個書台黑白配呢個台
台咧都算 OK 嘅，都唔算細噶，比較長啲。入面咧好深嘅，嗱，佢雖然唔係好大，但係入面係好深嘅。佢呢間房上面咧都有一啲法式嘅一啲設計，啊，天花嗰啲。好，轉個彎到咗呢個主人房啦，係送咗一個亦配有一個呢個私人嘅呢個套廁嘅，咁啊呢個咧空間其實中規中矩咯，因為你如果話做乾濕分離咧就做唔到啦，因為佢呢邊咧首先佢個台好大，然之後咧有開放式嘅一個淋浴空間，智能馬桶，座廁。咁啊，佢呢個套廁加埋呢個主人房咧有17個方嘅，哇！佢呢個係拼色嘅喎，就係白色拼埋呢個黃色嘅，咁啊都係做咗一個好大嘅衣櫃啦。呢張床都 OK， 咁啊同我哋露台同一個景嘅，望向遠處，而且咧佢呢邊咧就私隱比較好咯，因為我哋呢邊係高過對面嗰棟樓嘅，咁啊前面咧又係一啲比較矮嘅一啲建築，所以咧佢呢個用嘅係呢個隔音玻璃嚟嘅喎，一打開都好通風下，面積咧就係中規中矩咯，佢所有嘅呢個面積咧都唔算話太大，咁啊除咗我哋頭先嗰間房會細啲，其他面積 OK， 佢主要咧就係佢呢個廳呢邊咧加長咗加長咗，而且佢呢個廳咧所以就顯得好闊咁我哋呢個98個方咧，其實就係常規嘅呢個會員經典嘅呢個動靜分區嘅至於你話裝咗30萬嘅話，其實咧可能就大家覺得佢呢個業主有冇吹水可能我覺得咧，如果根據經驗嚟講，應該係冇咁多嘅但係可能咧各人嘅呢個即個成本付出唔同咯，有可能咧裝修公司俾佢嗰邊咧報價比較高定還是佢另外付出咗一啲成本咁呢個就不得而知啦反正佢講嘅係咁樣講咁我哋呢樣裝修其實同我哋平時睇嗰啲都係唔會爭好遠嘅咁佢當時呢邊6期嘅話，其實我哋呢邊咧唔算話開交房好耐，我哋呢邊先3年左右嘅咁好似我哋呢個半島1號嘅呢個特色咧，就係豪宅區，而且夠大嘅咁另外我哋入面定係外面咧，全部都係有我哋呢個商業配套嚟嘅咁我哋呢邊咧有別墅啦、小高層啦同埋我哋呢個超高層嘅咁好多咧，其實都可以望到一啲好靚嘅景嘅咁我好似我哋呢一套98個方，只不過其中一個會員而家嘅價錢咧99萬8至於佢呢個價錢咧係比較高啲，我覺得價錢係比較高啲因為佢呢個超級大盤，佢當時買嘅時候唔平然之後又係位於呢個區政府嘅呢個地段嘅但係咧仲有一點就係要講啦，我哋呢邊咧優勢咧就係我哋呢個圈層啦，因為佢呢邊咧係屬於富人區嘅承載咗20年嘅呢個風風雨雨啦20年，從1期咧到11期咧係有20年嘅，開發咗成20年嘅咁我哋另外咧仲有我哋呢個配套齊全啦但係要講嘅話就係我哋呢邊交通就唔係好方便因為我哋呢邊如果喺呢邊住嘅話，佢基本上都係揸車嘅，揸車出入嘅，一係你電雞，一係咧你就係揸呢個4個轆嘅呢個私家車咁如果有粉絲朋友留意呢度嘅話，中意呢個超級大盤嘅話，你可能咧就要搭滴滴啦滴滴搭車去到我哋區政府嗰個社保局嗰邊咧，搭深衛2號線咧可以去到沙田地站或者係高鐵站嘅，或者你如果話直接搭到我哋呢個站點滴滴都得呢個價錢咧唔會好貴嘅都係幾十蚊，少幾十蚊嘅所以咧呢個就係佢一個而家嘅咁樣嘅呢個情況啦。但係佢呢邊嘅呢個成交量，佢係每日都有成交嘅因為佢呢個知名度咧係好大我哋呢個惠陽成個惠陽甚至周邊嘅一啲城市全部都知道佢呢個盤嘅非常之有實力嘅發展商所以咧佢當時咧都好多呢個知名度越嚟越高啦，話呢邊豪宅區而且呢個發展商非常之有實力，唔會塌房嘅規劃又非常之好再加埋佢呢個地段咧係靠近我哋呢個區政府，所以咧佢呢邊咧就係咁受歡迎嘅一個原因啦
大家覺得呢個裝修同埋呢個樓盤點呢？嗱，如果覺得 OK 嘅話，就可以 click 我哋上面嘅二維碼聯繫到我哋，有包專車接送㗎。今期嘅視頻到呢度，我哋下期見，拜拜。